Hello，我係 Fixer。今次係嚟開 IVE 嘅第4張迷你專輯 IVE Secret。咁今次我係買咗 Love Dive 版、單封、普通版，仲有就係今次特別推出嘅盲盒公仔版本啊 Evil Cupid。首先要講一講，今次段聲同埋條片咧係分開錄嘅。我有咩想講我就講噶啦，所以我段聲同條片做緊嘅嘢唔拉楞咧係正常嘅，就是這樣。好啦，首先開咗普通版先啦。咁普通版都有分3款，咁我而家開緊嘅係藍色嘅呢一款。咁普通版入邊係會有一張 CD、一本歌詞冊連相冊、一張貼紙、一張海報，仲有隨機嘅一張 Polaroid 同埋小卡。佢今次普通版嘅包裝設計咧，我係幾鍾意嘅。首先第一眼望落去呢個半透明嘅膠袋啊，已經好靚啦。咁佢今次個 album 係叫做 IVE Secret 啫嘛。咁佢用半透明嘅呢個設計咧，你又唔可以好清楚咁樣望到入邊裝咗啲咩喎，好朦朧，隱約見到啲，就好似窺視緊入邊有啲咩咁樣。咁係窺視緊啲咩咧？就係窺視緊個 secret 啊！咁仲有佢呢個外包裝嘅背面，同埋佢入邊裝 CD 個套都印咗句 Restricted for evil secrets, sarcasm, covert lies and unauthorized access。同埋佢裝 CD 個套個封條位都印咗句 Security seal, do not tamper。所以呢啲位我係覺得幾有心思嘅。跟住落嚟就講下 IVE Secret 入邊呢6首歌，我聽完嘅感想、感覺。咁講下首歌嘅 MV 同埋啲歌詞係講咩啦。咁將個 MV 同埋啲歌詞放埋一齊睇啦。咁個 MV 一開頭有張元英啦，咁後面又有Lee Saw啦。佢哋兩個個樣咧，啲表情咧都好似有啲咩不軌嘅企圖咁樣。但係其實跟翻啲歌詞意思，只不過係叫Lee發個好夢啊，瞓個靚覺發個好夢。咁Lee入咗夢之後，個短髮碌咧，個妝同埋個惡女樣啊，哇！真係呢個日本妹清純又得，惡女樣又得，真係好鬼正。咁除此之外咧，成個 MV 咧我都唔知做緊啲乜啊！我都唔知自己睇緊啲乜啊！咁我諗呢啲就係發夢啦。發夢就係亂咁嚟㗎啦嘛，係咪先？咁我相信個 MV 咧就係表達緊呢樣嘢啦。咁呢一首歌啲歌詞一開始係叫佢唔好醒翻㗎，即係叫Lee唔好醒翻 ，keep 住發夢啦。但係好可惜嘅係，現實點都會夢醒嘅，所以Lee最後都係醒翻。就算你發好夢又好惡夢又好你都係留唔住嘅。但係咧，首歌咧就可以留得住啦，仲可以係咁 loop 添。呢一首就係一首洗腦歌，就係貨你係咁喺度 loop，所以佢就又短又快又急。成首歌最吸引到我咧係個 outro 啊，嗰個 outro 係好迷幻啊。我見有人係形容 dreamy 啊嘛，但係 dreamy 譯翻條中文係咪應該夢幻啊？咁夢幻又好似唔係好啱噶咯，係迷幻多過夢幻啊。咁順便又講下佢一句俾人攞咗嚟做空耳啊！呢句 Watch out, Queenie Tajiji 啊！佢正常嘅意思係呢個叫咩？Don't get hurt for no reason。但係俾人空耳咗做第二個意思。我一開頭聽都唔覺㗎，係見到人哋打咗呢句嘢咧，咁再睇埋咧Lee Saw咧係嗰一句嗰個舞蹈動作咧，真係翻唔到轉頭，就係咁啦。咁到第二首係 Wild Bird， 係一首聽落幾舒服嘅歌。咁成首歌聽落嘅感覺都係好自在嘅，有一種翱翔嘅感覺啊。咁亦都令我諗起一隊外國嘅 band Public Service Broadcasting 嘅一個 album The Last Flight。而嗰個專輯嘅概念咧係講一位
美國嘅飛行員 Amelia Earhart 嘅神秘飛行之旅，成個 album 都幾好聽嘅，大家有興趣可以去聽下。好啦，輪到第3首啊，Dear My Feelings， 亦都係一首聽落幾舒服嘅一首歌。咁首歌啲歌詞就係話睇日記睇到喊啦，睇到自己過去嘅情感啊，唔敢面對自己嘅過去啊，咁啊睇到滴濕咗本日記啊，到最嬲尾就釋懷嘅。咁我就喺度諗，有冇人真係會有得自己啲眼水啊滴濕本日記，或者滴濕一啲紙本嘅嘢啦？咁又好難講嘅。咁可能喊緊嘅時候，咁你已經係你個感情做主導，可能控制唔到自己，咁整濕都在所難免嘅。咁我諗翻起我細個嘅時候咧，反而係有時做功課瞌眼瞓，咁真係唔小心瞓着咗，咁又流口水啦，咁啲口水又整濕咗本功課。咁想問下大家有冇寫日記嘅習慣？我上年咧係開始咗寫日記嘅，但係嚴格嚟講咧，我都唔係好正式咁樣寫日記嘅，純粹係記錄翻每一日發生過嘅事。咁我寫日記係為咗啲咩咧？咁同我而家有做直播啊、拍片一樣啊，都係想有個記錄，之後可以攞翻嚟睇翻，用嚟自省啊！講到好似好好聽咁樣。做唔做到就另一回事啊！但係都希望好似首歌啲歌詞所講嘅咁樣啦，將來睇翻啊，可以擁抱自己嘅過去，係咯。咁到第4首啦，叫做 Gotcha Baddest Eros， 係今次 IVE Secrets 入邊我最鍾意嘅一首歌啊！佢一開頭個 intro 咧，我一聽，我以為我係開咗隻 Cyberpunk 2077。佢嗰個 bass 啊，真係正到不得了。我特登上網 search 翻，究竟佢個 intro 嗰個風格係咩？原來叫做 Dark Synthwave， 亦都用咗喺佢呢個 IVE Secrets 個 trailer 咧，最尾段咧係用咗呢首歌。仲有呢首歌嘅歌詞入邊咧，係有 secrets 呢個字，係 IVE Secrets 呢個 album title 嘅呢個 secret。所以呢首歌喺我心目中咧已經係 top one 嚟㗎啦，喺成個 album 入邊。咁我都好想佢哋會為呢首歌編舞啦，有個舞台可以睇啦，諗下都覺得正啊！咁輪到第5首啦，叫做 P-Beat。咁我一開頭聽係覺得首歌唔知想點，甚至乎係有啲搞笑添。但係睇翻個歌詞，一睇就係不得了，原來係一首 flirty 嘅歌。坦白啲嚟講啊，就係講咧，我俾 IVE 啊全員挑逗啊，不知所措、觸電嘅感覺啊，咁即刻對呢首歌改觀啊！咁呢首歌亦都係阿金秋天喺呢個 album 入邊最鍾意嘅一首啊！咁我問過個 AI 啦，咁原來呢首歌咧算係一首舞蹈感比較強啲嘅歌嚟喎，咁唔怪之得阿秋天會鍾意。咁到成個 album 嘅最尾嗰首啦，叫做 Midnight Kiss 啊，係阿 Liz 有份填詞啊。咁我再揾翻，原來 XOXZ 咧係阿張元英都有份填嘅，但係我暫時揾唔到究竟係邊一句邊一 part 係佢哋有份填。咁講翻首 Midnight Kiss 先啦。咁呢首歌咧，又令我聯想起咧一個外國嘅歌手阿 Dua Lipa 同 Blackpink 合作嘅一首歌《Kiss and Make Up》。咁我揾翻首《Kiss and Make Up》嚟聽，咁對比翻又好似唔係咁似喎。可能純粹係因為佢又有咩 missing 啊、咩 kiss 啊咁樣，咁就搞到好似有啲似咁樣。但係實際聽翻其實冇咩啦楞。但係呢兩首歌咧，對我嚟講咧，係有一個共通點，就係會係一首記載住時間嘅歌。我覺得將來聽翻咧，可能幾年啊、幾十年啊，會係勾起我而家2025年9月或者呢一段時間嘅回憶。
係咯，有啲歌咧係會有一種咁嘅能力咧，好神奇嘅，聽翻係會勾起啲回憶。咁又順便講埋係今次 IVE Secret 6位成員啊嘅造型啊，邊個最吸引我？邊個最令我覺得有啲困惑嘅？咁講咗最吸引嘅先啦。咁最吸引我咧係阿秋天啊，佢喺 IVE 嗰個 Secret Cupid 嗰個 trailer 嘅 Cupid 嗰個造型，嗰個金髮 look 咧，再加埋波浪捲曲嘅髮型，嗰一個 look 係哇，係成個陶瓷娃娃咁款啊，精緻到咧。嗰陣時我睇個 trailer，一見到已經係覺得靚到癲啊！咁講完最吸引啦，就輪到最令我覺得有啲困惑啊，有啲唔知想點嘅造型啊，就係歸阿 Lizzo 啊呢個超長嘅雙馬尾造型啊！但係老實講句，佢呢個直髮嘅超長雙馬尾咧，我都唔知有邊啲人可以 carry 到啦。可能黑人 OK 啦。黑人係喺某啲造型上面咧係 carry 得好過其他人種嘅，但最後都要講翻，佢6個個樣咧係冇得輸嘅，對我嚟講。咁當然梗有啲位可以挑剔嘅，但係負面嘅嘢咧唔好多講，不值一提。Give me the good energy 啊！咁一開頭我都講咗啦，我條片同埋段聲係分開錄㗎嘛。我開箱拍片嗰一日咧，其實係喺9月15號啊嘅朝頭早，而我而家呢段聲咧係喺9月22號啊。咁喺呢段時間入邊咧，IVE 已經出咗呢個第2次世巡嘅時間表啦，同埋亦都喺前日已經去咗呢個澳門嘅 The Fact Music Awards 嘅頒獎典禮表演，同埋攞到獎啊！咁講下佢哋喺 TMA 段表演。佢哋喺 TMA 嗰度係表演咗2首歌嘅 XOXZ 同埋 Attitude。佢哋今次呢2首歌都有新嘅編舞同埋編曲，最正就一定係呢2首歌嘅 intro 啊！第一首表演嘅就係 XOXZ 啦，由阿 Liz 女王坐喺個王座上面 solo 咗個 intro， 一開場就即刻令人熱血沸騰啊！咁完咗首 XOXZ 之後，就到首 Attitude。首 Attitude 個 intro 咧就改由5位成員啊輪流企 centre 位度表演一小段啦。咁首先就係阿 Cara， 佢跳舞就冇得輸啦，動作做得好又夠力。咁之後到 Lizzo 跳得都好嘅，但係個重點唔係佢跳舞嗰度，個重點咧，我覺得係佢扭頭嗰下個表情啊，我只可以用妖豔嚟形容啊！我發覺佢呢排成日做埋晒呢啲表情啊，真係搞不撚掂啊，叔叔不行了。咁之後到阿 Lay 就嗰 part 就冇乜舞睇嘅，冇乜跳舞嘅，但係淨係睇佢個惡女樣已經夠晒啦。咁之後到張元英正常發揮，唔多講啦。最後就係阿 Eugene 隊長啊，隊長一行出嚟都係唔使講咁多啦，已經屈咗機㗎啦。咁啊 Liz 應該因為佢 solo 咗 XOXZ 個 intro， 所以依 part 係冇佢份嘅。仲有咧，依一 part 咧係 for 官方嘅直播鏡頭，所以係需要睇官方直播先至感受到嗰個效果，真係好出色。咁到最後啦 Attitude 個 outro 啊，終於出現翻啦。佢之前 Attitude 嗰啲打歌舞台啊，嗰啲表演啊，係冇咗 cut 咗段 outro 噶嘛。但係今次終於排咗 part 舞俾個 outro 啦，成件事即刻完整晒。仲有一樣真係不得不讚，就係今次個導播啊，可以話係完美咁樣將 IVE 呢次咁出色嘅演出啊，呈現俾熒幕前嘅觀眾睇。我作為一個都係喺個芒面前睇嘅觀眾，見到捕捉得咁好嘅鏡頭，我真係好感動啊！
咁講埋佢哋第二次世巡，我自己私心咧真係唔想佢哋咁快搞啊，但係冇辦法，呢個時間唔等人啊，尤其是呢啲 K-pop 女團，佢哋嘅生命週期就係得咁多，係咪先？就好似 Lisa 之前咪講過嘅，唔知喺個演唱會定係邊度講咧？哇！將來個樣啊唔靚啊，咁點算啊？咁樣好似係咁樣啦。個原句我唔太記得啦，但係佢呢啲説出個重點來啊，童言無忌啊，可唔可以咁樣講啊？童言無忌，但係我就係鍾意佢呢一點，認真嘅，真係時間就係得咁多，唉！我唯有係希望佢哋香港場可以盡量可以好似上次第一次世巡咁樣，都係擺喺7月，總之喺呢個年中先搞啦，唔好太早，遲少少唔緊要嘅香港場。唉，真係俾啲時間我可以學好啲韓文，真係聽得明同聽唔明咧，個投入度咧真係差好遠㗎。唉，就係咁啦。咁條片頭先已經開咗個盲盒啦。咁我而家呢段錄音嘅時間咧，係已經知道咗今次 MAMA 係玩乜鬼嘢盲盒門票啊！吓？真係玩嘢喎！我點知 IVE 會唔會出席啊？我見 IVE 係有幫呢個 MAMA 做 promo 噶嘛。咁究竟會唔會出席咧？我買唔買好啊？好苦惱啊！而家就係咁。咁下次拍 IVE 嘅片咧，會拍關於啲咩咧？可能會係拍手燈嘅，因為我見之前好似話已經有第二款嘅手燈出啦嘛，應該係 for 今次嘅第二次世巡，係咯，敬請期待，係咁先，拜拜，安妞，拜拜。